係好啦，咁咧跟住就講12年嘅22題，咁呢一條咧就相對上我哋做得比較少，因為其實佢涉及嘅就係中二嘅angle sum of polygon 啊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度一開始睇啦，佢係同你講咧，我哋依家有個12邊嘅多邊形。咁即係其實嗰嚿形狀應該就係有12邊啦，總之係啦。咁然後同你講埋 regular， 即係其實每一條邊長一樣咁樣係啦。咁然後同你講啦，我哋依家第一個 statement 就話每一個嘅 exterior angle 係30度。咁咩叫 exterior angle 咧？我哋講一講啊。咁呢一度下面咧有一個六角形啦。咁就佢唔係12邊形啦。咁總之就你唔好理六邊形係 sorry。總之你唔好理佢係咪12，總之我用呢個做例子啫。佢嘅 exterior angle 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其中一邊 extend 一條線出嚟。咁然後 extend 完呢一條線咧，我嗰條線同埋夾嗰個形狀中間夾住嘅呢一隻角就係佢其中嘅一隻 exterior angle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其實你可以溫翻中二嘅嘢嘅，咁就係話咧，其實咧無論嗰一嚿嘢係幾多邊形都好，佢咧出面嘅角加埋咧，即係呢一度嘅角加埋，佢全部咧都會係等於360度嘅。咁所以其實啦，如果你想揾翻到底佢一隻嘅角，一隻嘅 exterior angle 係幾多度咧？咁你可以諗翻下面嗰個六邊形做例子啊。咁例如呢一度有6邊啊嘛，咁所以我畫咗6隻角啦。咁既然佢哋6隻角加埋係360，咁即係其實每一隻角就係360除翻6啦。咁所以你呢度會講到佢60度嘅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如果我哋而家有12邊形咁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360度除翻12，咁就應該會係我哋每一個 exterior angle 嘅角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，當你撳完計數機，你應該會出咗30度嘅。咁所以其實你會講到啦，我哋第一個 statement 係啱嘅。咁然後啦，我哋講完呢個 exterior angle 之後啦，我哋要講埋 interior angle。咁 interior angle 條式對於你哋嚟講應該熟啲嘅。咁就係咧，我哋記住啦 ，angle sum of polygon 有一條式嘅，就係 n 減2乘啦，180度啊嘛。咁佢講緊嘅咧就係入邊每一隻角加埋嘅總和。咁既然啦，我哋已經知道佢係一個 regular 嘅12邊形，咁即係其實入邊每一隻角都一樣啦。咁既然我哋依家咧可以用翻條式啦，就係話12邊啊嘛，減翻2乘翻180，呢一度就係佢總共入邊嘅 angle sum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依家有12隻角，咁所以要將佢除翻12，咁你應該會得到咧，我每一隻角就係150度啦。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嘅第二個 statement 都啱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剩低第3個啦，其實對於你嚟講比較少接觸啊，因為佢呢個係中一學嘅嘢啊。咁人哋問你 number of aspects of reflectional symmetry， 咁最簡單一樣嘢就係話你可以對接到幾多次，然後令到佢對接完之後 exactly 一樣嘅。咁即係咩咧？用一樣啦，呢個6邊形做例子，我可以點樣對接令到佢一樣咧？我喺中間切一半，咁我喺度咁樣接嘅話，其實佢都應該會啱啱好重疊咗噶嘛。又或者我喺呢一度切一半。咁呢一度其實同樣佢接完都係會啱啱好一半一樣咗噶嘛，咁所以然後下一個啦，呢一度一樣接完之後佢都會啱啱好變咗一樣啦，仲有嘅，咁就應該係對角啦。咁咧其實呢一度你諗翻啦，總共咧佢會有我哋數一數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條嘅。咁簡單啲講啦，你要知道一樣嘢，我哋如果每一次問你咧，number of aspects of reflectional symmetry 嘅意思就係話，其實佢有幾多邊形，咁佢就會有幾多條reflectional symmetry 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如果係12邊形咧，咁即係其實佢應該可以接到12下嘅。咁但係呢個話6啦，咁所以其實佢係錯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A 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呢一題嘅做法，咁就小心啲啦。咁其實就應該冇咩特別嘅。